間公司都話肉乳術，到底我又點揀呢？想知我靠咩 keep 到咁嘅身形？跟住我嚟啦！呢個香味聞起嚟好舒服啊！因為呢隻 DCP 精華裡面嘅成分都好天然，配合埋我哋自己研發嘅乳腺疏通手法，幫你先代謝廢物，再促進健康發育。雖然有好輕微嘅酸脹感，但又暖暖地，好舒服，真係好似做緊 SPA 咁啊！呢個溫熱感好神奇啊，竟然可以從胸口暖到全身。我哋嘅儀器加 DCP 植物活性精華，可以雙重促進細胞新生，令胸部自然飽滿。哇，個觸感變得好有彈性，而且做完之後仲完全唔痛添啊！啱啱呢個療程都會幫你調理埋內分泌，記得呢個禮拜返去補充多啲水分啦。呢個肉乳術實在太正啦！肉乳同時幫我調理成易瘦體質，我呢個身形就係咁樣 keep 翻嚟噶啦！你哋都快啲 click 呢條 link 一齊試下啦！